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香蕉麵包啊，定係香蕉蛋糕呢？其實咧，我到而家咧都唔知道咧，究竟呢一個 banana bread 啊，定係 cake 嚟嘅呢一個，整咗好多次噶啦。咁啊，其實咧我哋屋企咧最中意食嗰個咧就係我個仔阿 Luke。咁啊，今日咧咁啊，適逢咧我哋有啲香蕉咧，唔知點解咧就擺咗喺度變咗梅花蕉。咁啊，突然間咧我又喺雪櫃嘅冰格度咧，唔知點解又揾到一啲咧香蕉喺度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見到啲香蕉咁啊，梗係唔可以 hea 喺度啦，即刻咧就整呢一個香蕉蛋糕/麵包啦。OK， 呢一個食譜係好簡單嘅啫，即刻開始啦。好啦，喺乜都未開始之前咧，將你嘅焗爐校到去攝氏175度，攝氏175度先。一個咧預熱嘅焗爐咧，去焗嘢咧係特別好嘅，因為咧個溫度咧係會平均咗好多啦，而唔係你啱啱咧將個焗爐一開，咁啊校到嗰個溫度，然後即刻擺落去咧，永遠咧都係爭少少嘅。所以咧預熱焗爐呢一個步驟，喺焗嘢方面係非常之重要嘅嚇，記住咯噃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做第一個步驟先。嗱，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係將呢一個咁樣嘅麵包盤啦嚇，搽咗啲牛油喺入邊先。咁呢啲牛油咧，我已經係將佢擺咗出嚟一陣㗎啦。咁啊，於是乎咧就係室溫牛油，咁啊易啲可以搽上去。成個兜咧嘅入邊都要搽晒㗎嚇。好啦，咁啊將呢一個搽好牛油嘅麵包兜咧，我哋就放翻落雪櫃度先，將個牛油咧擎翻佢。呢一個步驟咧，可以令到一陣焗個 banana bread 咧嗰個皮咧係更加脆身嘅，更加香嘅。咁於是乎咧，記住呢個步驟啦嚇。都話時話，其實講開個麵包兜咧，我諗同呢一個 banana bread 嗰個叫法係有關係嘅，因為咧其實呢個係一個麵包兜嚟嘅。咁啊，大部分人做呢一個 banana bread 咧，都係用呢一個兜做嘅，好少人咧係會一個盤咁樣做，一個盤咧就變咗個 cake 㗎啦嚇。咁啊，同埋咧佢個材料咧都有關係嘅喎。嗱，其實如果你要叫 bread 嘅話咧，你要用呢啲酵母，嗱叫做要用酵母啦嚇，先至可以嚴格上叫做 bread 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又冇用酵母，反而咧就係用咗呢一個baking soda 去幫手去將佢發起上嚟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叫佢做 cake 啦。咁啊，但係奈何大家都係用緊呢一個麵包兜去做呢一個 banana bread， 咁於是乎咧就叫做 banana bread 啦。係咪好混亂啊？係啊，係好混亂㗎。咁啊，傾下偈啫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做嘢啦。跟住我哋要做嘅步驟咧，就叫做 cream the butter 啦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今次嘅 banana bread 所有嘅牛油咧都係室溫嘅嚇。咁我哋記住呢一個咧，咁就容易啲去處理個材料啦。好，將個牛油咧放落個兜度先。跟住我哋就揾一個電動嘅攪拌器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將佢打一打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塞實晒嘅話咧，咁就要敲翻佢出嚟啦。然後咧再嚟過。好啦，咁你搞到個牛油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係有少少咧係泡泡地嘅，即係好似漲咗少少咁樣嘅，好難形容俾你聽。咁啊就好似英文嘅 fluffy 啦，泡泡地咁樣啦嚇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一個動作咧，其實我哋就係將啲空氣咧打落嗰個牛油度喎。OK，咁我哋打咗啲空氣落個牛油度咧，就會令到咧嗰個 banana bread 咧係會更加fluffy 鬆軟啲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打咗啲空氣入去之後，咁啊有啲空氣泡喺啲牛油中間啦。咁我哋點可以令到啲空氣泡維持喺度咧？糖，冇錯，糖就係一個好好幫我哋維持個空氣泡喺個牛油入邊嘅材料啦。好，今次咧我哋用咗黑糖嘅。嗱，糖點樣可以將嗰個空氣嘅泡泡鞏固喺個牛油入邊呢？就係因為糖打散咗之後咧，佢啲結晶體咧就會包住嗰啲咁樣嘅空氣泡泡，咁形成咗個波仔咁樣嘅。OK，咁於是乎咧定咗型咯，咁你就可以維持到，令到你嘅 banana bread 咧係更加多空氣入邊就更加鬆化啦嚇。OK，咁呢一個步驟咧對於呢啲
焗muffin 啊、焗蛋糕啊、cookie 餅啊咁樣都好緊要咁啊，所以咧大家都可以記住呢一樣嘢咯。係咪覺得我好沉氣啊？但係你知道咗背後嗰個原因咧，你做嘢或者煮嘢食啦嚇，其實你會更加 enjoy 咯，因為我知道我自己做緊咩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唔係話打咗個牛油佢，落咗個糖，點解啊，老師？總之你打啦咁樣，知道咗咧，你就會更加開心㗎嚇。OK， 唔好死塞入去齋聽，一定要問，嘗試問下，咁樣咧對自己咧增長咧都會好多嘅。好啦，我都係真係幾長氣嘅，繼續做嘢先。好啦，咁啊打好咗呢一個牛油同埋糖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要落呢一個雞蛋啦。咁啊雞蛋咧呢度有2隻嘅，咁咧我哋就逐隻落，唔好一次過落晒啊嚇。好啦，考技巧啦，好一隻先，好，然後我哋打散佢。如果你遇到同樣嘅情況咧，咁啊用個孤寒刮咧就幫你咧將喺側邊嗰啲麵團啊呢啲咁樣嘅材料咧，推返落去下面先 ，OK？ 如果唔係咧，就好難搞到混熟噶啦。好啦，放埋第2隻蛋，繼續。好啦，我哋唔好打得太多啊嚇，打得太多咧就會蛋白會變得硬噶啦，我哋唔需要做呢樣嘢嚇 ，OK？ 跟住我哋就落呢一個vanilla嘅精華啦，咁啊個麵包香好多。然後我啲梅花椒啊 ，OK？有冇人知道開香蕉係邊邊開㗎？究竟係呢一邊啦，定係呢一邊咧？嗱，我都係跟星星學嘢嘅啫，係呢邊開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開呢一邊嘅話咧，我相信你都試過嘅，就係如果你開呢邊嘅話咧，係會整爛隻香蕉嘅，係咪 ？OK？ 好，我哋咧可以搣一搣落去，咁樣啦。跟住仲有3隻喺冰格攞出嚟，我已經放咗喺個4度雪櫃一陣噶啦，咁啊全部倒埋落去，好 mushy 嘅，哇！嗱，我費事洗多樣嘢啦，我就用呢一個發蛋器咧，咁樣搞下佢啦，即係咁樣撳下佢先，可能1兩嘢，因為咧我仲想食到啲香蕉啊，我唔想搞到佢糊咁樣啊嚇 ，OK？得啦，仲有啲香蕉喺度 ，OK 得啦，掂啊！然後再用個孤寒刮埋側邊嗰啲，去撈一撈佢，輕輕。搞掂呢一個，我哋搞啲乾嘅材料啦噃。乾嘅材料，麵粉 ，OK。嗱，有2樣嘢要提下你嘅，咁啊第一樣咧，呢一個麵粉咧係有2款麵粉喺度嘅，咁啊有呢一個低筋麵粉啦，同埋中筋麵粉嘅。我自己咧就想嗰個 banana bread 咧就再鬆化啲，咁於是乎咧我就用咗低筋麵粉。但係你睇到個食譜之後咧，你可以全部都用呢一個中筋麵粉都得㗎嚇。咁啊，但係千祈唔好懶醒聽到 banana bread 咧，我用高筋麵粉咁 no，OK， 頂籠咧都係用中筋麵粉嘅啫嚇。OK， 好嚟到噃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呢一個 baking soda 啦，梳打粉、鹽，將佢哋混合埋一齊先。頭先嗰個有第2樣嘢要提你噶嘛，係咪？嗱，記住咧就揾一個大啲嘅兜喺度啦，因為咧我哋一陣要將濕嘅材料同埋乾嘅材料咧擺埋一齊，咁我哋要用個大啲嘅兜嘅嚇，咁所以留意啦。OK， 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1半嘅粉咧倒咗落去濕嗰個材料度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慢慢去攪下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呢啲倒埋落去。嗱，你見到我咧唔係咁樣起勢咁樣喺度搞㗎，我咧係將嗰啲濕同乾嘅材料咧慢慢咁樣撈埋一齊嘅。咁啊英文咧其實咧呢啲叫 folding。咩叫 folding 咧？其實基本上咧就係將嗰啲底嗰啲嘢揼上去上面，一層一層咧咁樣搭住佢 folding。OK， 因為如果你唔咁做嘅話咧，你之前做出嚟嗰啲空氣咧就冇晒㗎啦。你係咁搞咧會搞爛晒嗰啲空氣泡泡嘅。OK， 好啦，搞掂咗之後，我哋可以攞翻頭先搽咗牛油嘅麵包兜出嚟啦噃。OK， 個兜喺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
呢啲 batter 咧倒落個兜度咯喎。最中意仲見到一粒粒嘅香蕉喺度，要食到啲香蕉噶嘛，係咪先？跟住我哋燉一兩嘢啦。呢啲咧側邊有嘅麵團咧，我哋要抹翻走佢喎。OK。嗱，如果你想加啲果仁落去嘅話咧，咁喺頭先我撈完麵粉嗰度咧，你就可以加翻啲果仁落去啦。你可以加呢一個 walnuts 啦，或者係 pecan 嘅，呢兩樣嘢咧都係非常之襯 banana bread 嘅喎。撈完之後咧，如果你覺得我個面咧仲想多啲嘢啊，嗱，你可以再揼多啲喺個面嗰度，跟住咧再揼一啲咧肉桂粉喺上面，哇，或者咧〜再揼一啲砂糖喺呢個面度咧，咁咧你呢一個 banana bread 咧就非常之脆口噶啦。奈何我嘅小朋友咧頭先所講嘅所有果仁咧，佢都唔中意食嘅。唉，冇辦法啦，我都係想佢食啫，食多啲嘢啦嚇。OK，咁所以咧而家我就要放入個焗爐度啦。嗱，如果你而家仲未預熱個焗爐嘅話咧，記住預熱啦。175度，175度，攝氏175度啊嚇 ，OK。咁我哋而家就放落焗爐，焗幾耐？焗55至到60分鐘，55至到60分鐘 ，OK。嚟啦，好啦，咁啊焗咗咧1個鐘頭，咁啊睇下咧呢一個 banana bread 出嚟係點樣樣啦。哇，好香啊！ Very nice， 好正，哇，好香啊！嗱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將嗰個 banana bread 咧就係攤凍佢先嘅嚇 ，OK， 凍咗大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攞出嚟再攤多一陣 ，OK， 跟住咧你就可以㗎啦。攤凍咗啦，食嘢咧，哇，正！我哋喺度切開佢啦，哇！你聽下個聲音，哇！入邊仲係暖嘅，哇！你睇幾靚，啲香蕉咧仲喺度見到，所以咧千祈咧就唔好將個香蕉咧整得太爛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唔會出現呢啲一嚿嚿香蕉咁靚嘅場景噶啦。喂，食嘢先啦，Very good， Jelly 都想要。用牛油搽咗嗰個麵包兜之後咧，再攞去焗，哇！真係嗰個皮咧 very nice， 脆㗎，好好味。得啦 ，Jelly， 我會俾你㗎啦。一個好簡單嘅recipe， 咁啊大家咧都可以試下跟住嚟做一個週末嘅下午茶，小朋友、大人、細路都中意，好香嘅一個香蕉麵包 banana bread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嘢啊 ！Jelly 係咪想食啊？轉頭先，我食埋先。